Hello，大家好，我係茶哥哥。今日咧主題就係益飲家啦。點解咁講益飲家咧？就係、大家好多時咧飲一啲普洱咧，就知道有山茶啦同埋熟茶之分噶嘛。一般嚟講咧，中意飲普洱嘅朋友咧，大多數咧都係飲山茶為主。尤其是上咗年紀嗰啲咧，就通常以前後生嗰時咧，或者細個嗰時咧飲啲普洱茶，全部都係山茶嚟嘅。咁去到1975年咧，先開始有普洱熟茶產生嘅啫，係啦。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山茶咧，都清貨大減價。今日條片可能有啲長，我就會將我呢幾條片咧，今日咧會介紹3隻山茶嘅山鋪。咁咧就呢隻咧係2018年嘅冰島啦。大家都知道咧，就係話冰島飲普洱嘅人都知道㗎啦，中意玩普洱嗰啲班章就為王。冰島就為後。冰島點解會咁突出嚟講咧？一陣間就同大家分享。冰島嚟講咧，我哋有2隻。呢隻咧就之前出過嘅。另外一隻咧，呢隻冰島咧就係私人自己收嘅。呢隻冰島咧就係2006年嘅。20年啦，呢隻冰島。一陣間有個超優惠價同大家分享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哋整隻咩試下先咧？就係呢一隻咧比較新啲嘅。咁我哋試隻新啲先啦。而家我哋試呢隻，坦白講我都好耐冇飲啦，已經。呢隻應該都唔係好耐。俾大家睇下，啲茶就係咁樣啦。開到支離破碎啦已經。中間仲有塊葉喺度嘅，寫住冰島老寨嘅。呢一隻。咁一般嚟講咧，越新嘅茶咧，我哋釋放嗰個投茶量咧就會少啲嘅。咁我哋放幾多落去好咧？一般嚟講咧，呢啲8年左右嘅茶咧，我哋放大概係6克左右就夠啦。呢啲咁嘅舊茶咧，對身體有啲咩好處咧？一陣間我哋一路沖茶就一路講。最緊要咩咧？水要滾。有冇發覺你哋出邊試茶咧？好多時咧，佢哋開茶俾你嗰下咧，個水溫咧係唔會咁高嘅，佢哋會降咗溫先至開始同你去泡茶。點解要咁做咧？如果佢降溫去泡茶嘅咧，呢隻茶咧就可能咧就唔係屬於高山茶。而家洗茶嘅第一泡，湯色開始轉。普洱山茶嚟講咧，一般我建議嘅咧，個別嚟講你中意就冇辦法啦。我哋建議你咧就係陳放最少3年先至開始飲用，係會比較好嘅。因為頭嗰幾年咧係會比較寒唔係涼係寒所以我哋咧基本上就係過2-3年先開始飲係會比較好。有啲個別情況咧，身體需要或者你喜歡嘅咧，中意品嘗嗰個味道嘅咧就冇問題嘅。普洱山茶嘅特別之處係乜嘢咧？而家頭嗰幾年茶咧，有好多人中意飲呢個味道嘅，就帶一種花香嘅，帶一花香嘅。咁如果話講身體嚟講咧，而家係頭嗰10幾年咧，係對嗰個心血管膽固醇係最好嘅。呢隻茶講健康亦都講個壞處啦。胃唔好嘅人咧，飲呢啲咧，佢就會好實胃啦。所以咧，你自己要留意一樣嘢，自己嘅身體狀況啦。有啲人問我點解咁中意用炭火去沖茶咧？咁樣做直播嗰時咧，如果開個電磁爐咧，個嘭嘭聲嗰聲咧好響嘅。而家第一泡，湯色而家係咁樣係正常嘅。如果佢變咗好紅嘅咧，茶就有問題啦。因為而家8年茶啫嘛。呢隻冰島。頭先我講咗啦，用大滾水泡落去，冇苦澀味嘅，為之叫做 OK。有苦澀味嘅，嗰24味嗰種澀味黐喺口腔度嘅，嗰啲咧就唔係純正嘅大樹茶、古樹茶嗰類啦，係嗰啲生長到腰嗰啲咧，唔值錢嗰啲嘅小樹茶。咁你千萬要留意我大滾水泡落去都冇苦澀。
嗰種苦澀咧係24味嗰種苦啊，黐喺口腔度。另外一種苦咧，有啲人形容另外一種苦咧就係一擺落口，佢就化開變金嘅，嗰啲係接受嘅。如果嗰種死苦，我哋叫做24味嗰種黐喺口腔度咧，嗰啲就係唔正常。嗱，如果中意學茶嘅朋友咧，你而家聞下呢一陣味，正宗嘅普洱茶嘅味，個香氣同埋古樹茶嗰個味，就係呢啲咁嘅味啦。留意下，沖開咗之後，唔係聞蓋，唔係聞蓋，普洱茶要聞茶渣，呢度吸起呢個呼氣，聞清楚呢個味道，你唔使理佢咩山頭，呢個味道就已經 OK 啦。嗱，山茶嘅好處咧就回甘比較好。佢年份越舊咧，佢就會越養胃；年份越新嘅就會比較削胃，但係口感層次就比較豐富。睇下你中意邊一個年份嗰個口感啊！咁呢隻茶都係嘅，最好飲都係第5泡以上。呢隻茶可以沖10幾泡茶。咁如果呢隻茶咧轉到紅卜卜，好紅嘅，咁呢隻茶就好好飲啦。我自己嚟講咧，就中意飲啲30年以上嘅，咁呢隻我自己就要放下。但係有啲朋友仔咧，就中意飲呢啲味道嘅。喺內地大多數都係飲呢種味道，飲8年茶，15年就已經叫中期茶，叫老茶噶啦。我哋嗰啲30年嗰啲咧就叫古董茶噶啦，就係咁啦。嗱，呢餅茶咧，亦都係我哋自己咧喺2018年嗰時咧。呢隻咧係2018年嗰時咧，我哋自己上山採嘅，自己收茶嘅呢一隻，所以性價比係超高嘅。如果唔係自己收茶咧，係去唔到呢個價錢啊！嗱，呢隻咧係240蚊一片，240蚊一片。不過呢隻數量唔多嚇。原本我想沖2泡嘅，但係咧，我而家咧喺口腔度嗰種層次啊，同埋一種回甘啊，我沖多泡。而家成個口腔都係茶滲出嚟嘅。啲坦白講啦，太青嗰啲我唔中意飲。我而家飲咗2杯啫嘛，而家成個口腔都係一種好強烈嘅茶味。嗱，如果你譬如有啲人啦係肝酵素比較高啊，或者膽固醇高嘅咧，飲呢隻茶都可以幫到你嘅，但係就唔好開咁濃，開淡少少飲，會比較好啲。如果心血管有毛病，亦都係嘅，溝淡啲飲都 OK 嘅。如果有啲朋友仔醫生話你話要通波仔喎，咁你就 PM 我啦，你 WhatsApp我，我就教你點樣去用呢隻茶，同埋用啲乜嘢嘢，希望你唔使捱一刀啦，我沖咗第3泡，我就感覺唔到有即係頭先講嗰啲死苦啊，24味嗰種黐喺度嗰種苦咧係冇嘅。飲普洱茶咧，飲山普咧，最緊要你哋選購嗰時咧，就一定要嗰種口感咧，唔好有苦嘅感覺。唔好俾佢降溫沖喎。我哋全部頭先睇到，我哋全部都係出晒煙，滾滾聲咁去沖嘅喎。如果用低溫沖嗰啲咧，嗰啲就係沖茶嗰時咧有啲蠱惑嘅啦嚇，話俾你聽。有啲人成日話：哎呀，唔應該高溫沖啊，會破壞茶嗰個養分啊咁樣嗰啲。其實呢啲唔係。如果你用高溫沖嗰隻茶，大致上好多茶都係同類嘅。如果係你哋唔識分咩個高山茶，或者係嗰啲山下嗰啲小樹茶噶嘛，高山茶係最好噶嘛。農藥係基本上係冇農藥嘅，尤其是普洱。因為點解咧？呢啲古樹茶咧就天生天養嘅，唔需要落農藥啊，又唔需要去灌溉，乜都唔使嘅。咁所以咧係比較健康啲嘅。如果下邊小樹茶通常都會有農藥同埋打藥。咁你越高山嘅茶咧，越受得我哋泡茶嘅高溫，同埋飲落去咧，冰島嘅特點咧就係咩咧？佢種甜味咧就好似冰糖嗰種透甜嗰種感覺。你試茶嗰時咧，一定要用大滾水去泡，冇苦澀味。跟住咧，你翻到自己沖嗰時咧，你可以低溫少少去沖，咁嗰個茶嘅味道啊，同埋個甘甜味啊，佢就會更加顯著。有時太熱沖落去咧，你未必感受到嗰個
茶嘅甜度啊，同埋嗰個茶韻嘅，因為嗰個熱力咧改變咗你嘅口感。但係試茶一定要大滾水去泡，睇有冇苦澀味先。你攤涼咗去飲，你就會飲得翻出嗰個好甜啊、好甘潤啊嗰種好冰糖嗰種好透亮嗰種甜味啊。好啦，呢隻對我嚟講就過關啦。熟我嘅朋友仔都知啦，過唔到自己就過唔到人。其實咧又想吹下水先。整多泡吹下水4泡。我成日同啲朋友仔講試茶最好試幾泡。烏龍茶、大紅袍嗰類鐵觀音咧就4泡以上。普洱茶有時間你可以坐喺度飲足10泡，先決定買唔買。最近咧嗰啲網騙好多發覺真係，我日日都接收咗幾個，一陣間又話邊間中學好似喺九龍城嗰間女校同我訂茶葉一陣間又九龍塘嗰間又同我訂茶葉嗰啲咁樣，哇好多古靈精怪，好多。一聽到呢啲咧，我就拉黑佢噶啦。大家真係要小心啲。所以我哋做網上咧，就有時候咧，人好怪噶喎。你越平嘅咧，佢又越都唔知你真定假喎啲茶葉。你賣貴啲嘅咧，佢又驚你呃佢喎。你個網站都唔知真定假噶喎。有時候真係好拗頭。好彩有一班即係咁耐以嚟都支持我哋嗰啲朋友們嘅啫。煎得第4泡咧，我焗一焗佢，我睇下出成點先。而家第4泡，味道可以原來熟普洱喎。熟普咧，因為佢已經發酵到已經淋漓盡致啦咁咧佢飲落去咧，就會比較滑啲嘅。咁山普咧個層次感就會比較豐富啲嘅。就係咁樣啦。如果你要好似啲泡茶好似熟普咁嘅顏色，我諗起碼要擺25年以上先可以去到嗰個顏色。但係呢隻如果你放到25年之後咧，去飲我泡茶，我同你講，你係唔捨得放手嘅。呢隻茶係好好飲嘅冇辦法，普洱咧係俾錢買時間呢隻最出名嘅就係我哋飲緊呢隻啦冰島咧。呢個名都係我自己改嘅。點解咁講咧？追憶翻嗰個味道。呢隻茶原價係680蚊嘅，我冇記錯。而家做緊特價清貨唔係好多，240蚊一片清貨價啦240蚊一片清貨價。呢一隻2018年嘅。好啦，2006年冇寫嘅，因為點解冇寫咧？以前訂做嘅呢一隻2006，好早期嘅冰島。最原始嘅啦，呢隻冰島老寨，後邊嗰隻唔係冰島老寨，因為冰島老寨咧06嗰時10年你都仲買到，之後你買唔到咧，點解係貴到飛起買唔到寫明老樹茶2006嘅冇雜味乾倉，首先我講幾錢380從來未試過，係我哋自己收嘅，我哋自己壓嘅呢隻，我哋上冰島咧收完採完茶之後咧，跟住我哋自己去壓餅嘅一隻，2018年嘅呢隻比較新啲而家做240蚊一片，240蚊，係啦。呢隻係最少嘅呢隻，呢隻係最少，賣完就冇啦。好啦，中意飲山普嘅朋友咧就唔好錯過啦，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55413514。有啲朋友仔咧直接俾電話我嘅，可能我冇聽，因為點解咧？而家好多時候咧電話咧9字頭嘅又有假，5字頭嘅又有假上一次9字頭嘅打電 WhatsApp 我邊間學校要訂普洱要好多嘅跟住我都冇睬佢啦。我驚送完貨冇錢收嘅呢啲5字頭嗰啲又有一陣間就話喺邊度嘅咩公司嗰啲咁樣你同我送去邊間嘅餐廳嗰度先我哋會做抽獎你同我做幾多份咁樣呢啲我又係唔會睬你有時候如果你打電話嚟見我哋冇聽嘅咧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亦都可以咧你加咗我哋 WhatsApp 之後咧。你點擊我頭像隔離嗰個電話號碼嗰度咧有個目錄喺度嘅你可以直接點擊入去個目錄就可以睇到我哋啲茶有啲咧就可能我冇打嗰個特價落去嘅唔緊要嘅，你到時你 WhatsApp 我就同我講就 OK 啦。今日大致上就講到呢度，最後講埋呢一隻咧，我俾大家朋友仔睇下先呢隻熟茶嚟㗎呢隻咧就都係7572
有啲咧可能會咁樣崩咗角嘅嚇，唔好介意啊。點解佢會崩角咧？因為放得太舊，好鬆散嘅啦，啲茶葉已經有時候碰一碰咧，佢都會爆開晒所以唔好介意。有啲咧就會咁樣係披咗口嘅。中意飲普洱嘅朋友唔好錯過啦，呢一隻熟茶。我哋而家做緊256蚊，買一片送一片，買一片送一片。呢隻唔多啦，要落單嘅朋友就快。喂，咁可以擺咗幾耐啊？茶哥哥有冇期限㗎？普洱冇期限嘅，只係會咩咧？你有機會就係唔好放啲有異味嘅地方咧，擺埋一齊啦。好似我有個客咁樣，喺屋企，佢係中意用番梘沖涼嘅。咁佢啲普洱咧同番梘咧就放埋一齊。咁我啲普洱咧吸晒番梘嗰啲味。我試咗餅普洱嗰時，一試落，我仲試到嗰啲嗰啲咩健力士啊，嗰啲咩番梘嗰啲咁嘅味道。咁死啦！咁成餅茶就玩完。我杯茶同大家講，我杯茶值10幾萬一餅。如果唔係吸咗呢啲咁嘅味咧，佢拍賣咧都可以執翻10幾20萬。我同大家講真嘅，唔係講價。放普洱咧，唔好有啲異味嘅地方就 O K 嘅啦。唔好接近有樟腦嘅味道啊！你放當歸都仲好啲。你放陳皮都仲好啲。最多吸啲陳皮味啊，吸啲當歸味。嗱，嗰種番梘味咧，唔係放1、2天嘅味道，係起碼放咗好長時間，已經我餅普洱索到入心啦，嗰啲味道冇得救。大家要留意呢一點，就係咁簡單。放喺通風嘅地方就得㗎啦。好啦，今日我哋大致上就分享到呢一度。